大家好，我係 LL，我係聰安。開始之前戴個頭盔先。好，大家如果有睇上個禮拜嘅嗰一條片嘅話咧，就會發現我哋着嘅衫所有嘅陳設都係一樣嘅。冇錯，我哋係連住拍嘅呢兩個禮拜嘅呢兩條片，即係因為呢兩件事其實係有少少關係。如果大家冇睇上個禮拜嗰條片嘅話咧，就係大家上去睇翻啦。我建議你睇翻，係啦，全部煲晒佢度咯。係啊，不要瞎掰好嗎？主題式湯場嘅一個我嘅睇法啦，係沒落緊嘅。係啊。嗱，我哋先以信和為例啊，因為畢竟信和我哋係最熟啦。係咪我哋主場？主場我唔夠膽 claim。信和嗰度以前就係玩具鋪啦，係啊，翻版 game 啦，係啦，同埋都係嗰啲啦，係啊，都係嗰啲啦，係啊，係嗰啲好嘢啦，好東西啦，啱啊，嘅集中地啦，啱啊。咁跟住然之後嗰度越嚟越起嘅時候咧，就有開始有啲外流嘅跡象啊。係咁跟住然之後就慢慢開始蔓延過去Ins Point 嗰邊。冇錯冇錯。咁跟住然之後 Ins Point 就變成咗後起之秀，就成為另外一個玩具鋪嘅集中地咁樣。係啊，即係呢啲係完全係市場主導嘅行為嚟嘅，即係同業主係冇直接關係。冇錯。你反觀即係如果要舉例嘅話，Ins Point 對面咪都有一個場嘅。咦，嗰個又係都嗰個係一個好有趣嘅商場，係咪？係一連轉幾次 theme 嗰個商場咧，嗰個咧就有單一業主喺後面做主導啦。有得撳錢嗰度咧，係啦，大家去其實淨係記得嗰度撳錢嘅啫嘛，係咪？而家好似都冇埋啦，冇咗啦，應該係啦。以前大家去冇 cash 啊，跟住就過去對面商場樓下嗰度撳。咁大家嘅印象就係咁樣，但係其實嗰個場教學、醫療，依家係咪水療？水療係啊，總之玩咗好多嘢嘅，啱啊，係啊，唔係好似係真係銀行主題嘅，真係有。係啊，咁就咁你變咗嗰啲佢有一個主題框架嘅話咧，即係單一業主主導或者寡頭嘅主導嘅話咧，佢要做呢啲主題就容易好多，因為佢話事啊嘛，即係佢可以控制你必須要係做呢一啲嘅 business，你先可以你先可以租到我哋嗰個地方嘅，咁啊易做好多啦。咁但係你分散業權嘅情況底下，就只係靠市場 by chance 咁樣可以做到一個咁成功嘅主題啊。其實我真係覺得，如果能夠成就到呢一件事咧，係好不可多得。其實亦都咁樣講，如果一個死場或者一個湯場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其實你真係還得實落，因為呢一件事帶動到人流啦，亦都帶動到你個租戶個租值啦，其實係一個so call 係一個 win-win situation。咁但係最悲哀嘅嗰個位就係好明顯啲業主就唔會睇呢一樣嘢嘅，唔會啦，即係唔會話哇！我見到 Ins Point 而家搞玩具搞得咁興起，我作為一個業主，我以後就淨係將我個鋪租俾玩具鋪，但係唔會係啦，唔會有呢件事。咁所以久而久之咧，就變成咗而家咁樣嘅情況啦。因為大家見到做玩具做到喎，跟住啲人就開始進駐啦。跟住然之後租值開始升啦，跟住然之後啲業主覺得哇有利可圖，就年加租啦，掂好似係啊，咁跟住你總會加到一個過咗個 optimum 個位，跟住然之後啲玩具鋪就會覺得太貴啦，就搞唔掂啦，係啊，跟住然之後就開始搬走，就只係會有一啲叫做承接到呢一個租值嘅租戶進場，咁樣，而家就係我諗信和就係經歷緊一件咁樣嘅事，即係你諗下強如精品都要撤退，即係都要撤出佢嘅商場樓層嘅話咧，咁就確實係我覺得呢個情況已經頗為嚴重啦。其實都唔係淨係精品啦，5月都撤退埋。係咯，都傾過，係咯，5月亦都已經離開咗Ins Point 啦，跟住佢喺信和嗰度亦都已經剩翻一間鋪啦，冇錯，係啊，咁所以冇啊，呢一個情況應該係會
斷地加劇嘅，我哋覺得。咁所以點解我哋話同上個禮拜嗰條片有關係咧？就係我哋覺得如果我哋再將個報價集中喺信和同埋 Inspoint 嘅話咧，呢一個報價嗰個認受性會越嚟越低。冇錯，我記得好多年前我應該中學嘅年代，咁應該行過現時點咧？其實嗰時係冇人租嘅，可能買啲嘢係好散啊，有啲可能玉石鋪啊，咁有啲唔知賣好似賣花都有見過，跟住我諗哇呢個場係做乜嘢嘅咧咁樣 ？Inspoint 講真，佢起家我覺得就係喺 LEGO 嗰度嘅。即係係啊，應該係係啊，出名喺 LEGO 嗰邊。係啊，跟住然之後其他玩具鋪進駐啦，跟住然之後 LEGO 變得比較 popular 啦。其實講到尾 LEGO 會 popular 嘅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因為佢有投資價值咯。只不過我覺得佢相比起卡係健康一啲嘅，嗰個情況係呢個 topic 好大啊，又係留待以後再講。你要喺 LEGO 嗰條片講啊。係啦，但係咁樣嘅，我覺得個情況係咁以至到依家卡鋪咁盛行，咁其實係啊，佢搶高咗個租，跟住然之後踢走咗啲唔可以用踢走去形容啦，即係玩具鋪要退場啦。係啊，呢一個已經係幾乎勢在必行嘅事嚟嘅。即係你諗下，其實啲卡鋪係有錢到而家係甚至乎唔係進駐緊呢一啲湯場㗎啦，即係喺旺區嘅地鋪啊、尖沙咀啊、中山嘅朗豪坊又有，係啊，呢啲咁即係呢啲咁 prominent 嘅大型商場以及地鋪，佢哋都租得起嘅話。咁試問湯場呢啲租對佢嚟講算得上什麼咧？當然啦，係咪玩具鋪嘅鋪主佢面對住一個咁嘅租金壓力，佢唔能夠喺度繼續生存，咁佢只能夠走嘅啫。其實長沙灣天悅都係面對緊同一個環境嘅，即係佢食正條水，即係賣卡好旺場，係咪？佢而家好旺啊，係咪？跟住但係啲租都當然係一路係咁升啦。佢會唔會翻身考慮？係啊，咁然之後其實都係嗰個情況就係你以前去長沙灣天悅，你係覺得你去嗰度買卡齊同埋抵啊嘛。係。咁而家齊，我覺得都依舊應該都係齊嘅。係。咁但係仲抵唔抵咧？已經係有一個問號喺度啦。咁就變咗其實係幾悲哀嘅一件事嚟嘅，我覺得。散戶喺呢一度當然係冇乜得 say 啦。即係講緊去其他地方嘅樓上鋪有實力啲嘅，咪好似精品咁樣去廣華街開一間。我諗佢而家開一間嗰個 size 嘅，都真係夠，即係可能仲平過佢喺信和商場嗰度租兩間㗎。即係冇仔細 research 啦。咁但係人哋有個咁嘅商業決定，背後一定係有cost 嘅考慮啦。係啊，啱啊，係啊。咁亦都。我哋可以睇到有一啲曾經有一啲例子係啲散戶好想自強，一個比較出名嘅例子就係荃灣嘅地王啦。地王佢係，不過你講起地王又係勁嘅喎，即係佢係裝修完，跟住佢好似係咪有一個業主，即係好似新聞都講過嘅，就係話咩業主佢哋又係想好似做個聯盟咁樣，係啊，團結做飲食咁樣，跟住然之後李根興又侵咗一腳落去㗎。係啦，跟住就當然失敗咗啦，最後都係。佢曾經中興過，但係最後都係失敗。啱，係啊。咁我諗即係嗱，我冇好深究佢哋呢幾個例子失敗嘅原因，但係我覺得。到頭來都係利益作祟咯。其實信和同埋 Inspoint 都已經好耐歷史啦，但係似乎都最後都係敵唔過呢一種咁樣嘅循環。即係到底玩具鋪何去何從咧？即係到最後會唔會又有另外一個死場可以集合翻呢一啲玩具鋪去再發光發熱咧？W 商場，我成日想講 Cheat 之寶，你老味，哇，好有歷史嘅，好有歷史感。咁我嘅年代係 Cheat 之寶，好有歷史感啊！其實佢叫翻做 Cheat 之寶啦，你老味咩 W Plaza 啫，鬼記得咩？你而家咪記得咯，係啊。以前一排係好興搞 crypto， 哦，係啊，就算依家都有 crypto 噶，喺裏面搞 crypto 啦，跟住然之後其實有一
啲標鋪啦，標鋪啦，係啊賣少少潮流衣服啦，係啦，跟住有間網上散貨場又喺嗰度咁樣，少量玩具鋪啦，係啊係啊係啊，銀城又係一個即係好出名嘅死場啦，又係銀城得唔得咧？銀城你要大家肯落地，銀城可能平過 W 喎，分分鐘都可能係。係啊，銀城嘅死因可能係負面消息太多。唔係不。兆萬就大家知道，兆萬就有幾間玩具鋪喺裏面嘅，係超人啦，Hot Toys 啦，咁另外仲有一間天直面啦，仲有好幾間應該係啲比較細型嘅玩具鋪，係咁嗰層其實應該嗰層係咪叫2樓啊，定係1樓咧？我唔肯定。咁嗰個就係成層樓嘅主題嚟嘅，係啊。咁所以但係變咗嗰個位置其實都幾 focus 喺玩具度，係啊。咁所以變咗，但係變咗淨係得嗰層咯。上到頂就係死亡美食塔啊嘛，係啊。大家都知啦，唔使多講。係啱。咁所以兆萬個主題咪就係死亡美食塔咯。嗱，候選可以有好多，但係唔知到底有冇即係當中有冇玩具鋪可以集中生存嘅空間？即係佢哋要搞個玩具聯盟或者玩具商。即係商會，我諗都有嘅，佢哋都跟住你。我唔知喎。有，佢有個，我記得前嗰排做嗰啲我哋香港玩具嗰啲功課，我哋揾到個網頁係講唔知香港玩具乜乜聯盟咁樣嘅。係啊，咁當然係你會見到裡面有好多啲比較大嘅玩具鋪或者生產商咁就會喺裡面咯。係啦，咁會唔會係又係大商家先入到局嘅有？我睇佢啲 logo 都係大商家嘅。係咯，咁可能細嗰啲就不在此列，細嗰啲就要自己整個玩具聯盟啦。即係中小型嘅，其實係可能係欠缺嘅，我覺得呢樣嘢。咁但係團結困唔困難咧？可能當中都有咁嘅難處。都難嘅。如果唔係，就可能一早已經有啦。啱啊，係咪先？係啊。咁背後嘅秘辛就當然我哋唔知道啦。啱啊。咁但係作為即係消費者嘅，咁當然好希望有一個咁樣嘅地方可以俾我哋可以集中地、舒舒服服地、開心地去行啦。係啊，今日都有個師兄留言咧，都係話佢係非常之撐有呢個玩具實體店嘅。即係佢都話喂，其實行框呢樣嘢其實係正嘅。我唔知大家有冇咁樣嘅感覺啊？即係我每一次行入去信和或者 Inspire 咧，我都有咁樣嘅感覺。係我行得到入去嘅，仲要有嘢買翻出嚟。唔係啊，就係。屌，我身邊嘅都係自己有嚟嘅。咁樣啊？係啊，好 peaceful 嘅一個氛圍嘅。係，即係你會覺得大家都喺嗰個同溫層嗰度嘅，咁然之後就逛得好開心啦。咁樣雖然逼，即係反而你話我入去買唔買到嘢，未必係最重要。係啊，但係我入去感受咗個氛圍，我稱之為。係啊，我叉下電啦，係叉下電，係啊，咁然之後我就好舒服咁樣走翻出嚟。你咁樣講咧，我等諗翻起以前咧細個啲嗰時咧，我差唔多好似每個禮拜都要去幾劑信和。你有冇呢個印象？突然間好似幾劑真係喎，有咁多？有啊，因為咧以前係細個啲咧，成日約 friend 去食飯都一定要去旺角，係一定要去旺角，係跟住。嗱，旺角、銅鑼灣嗰啲都係嗰啲地方。咁你一去得旺角，你會做咩啊？信和有。係啊，咁你咁講就有啦。係啊，即係我即係經過兜一兜，硬係要上去兜一兜咁樣。即係你唔好理3幾個字咁樣，即係係啊，即係上去索一索書巾活絡咁樣啦。係啦，即係依家嗰個感覺就真係冇以前咁強烈。係啦，因為佢咗轉變太大，老實講真。係啊，所以其實冇啊，我哋個人希望就梗係希望有一個後繼者嘅商場可以出到嚟承接到呢一個玩具鋪嘅集中地嘅名銜啦。係啊，咁到底可以喺邊度咧？會喺邊度咧？或者你又諗到啲乜嘢咧？話俾我哋聽，我哋一齊傾傾。好啊，歡迎留言。好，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拜拜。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啊！鍾意嘅話，大家可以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下次記得睇我哋條片啊！拜拜。